早晨，而家係8點20分。一大早我就起身啦，因為一陣間呢，我就要同香港嘅學生上堂，咁所以呢，而家有一架房車嚟啦。琴晚呢，我哋瞓覺嘅時候呢，有4台嘅，而家得返2台，就係一台白色嗰台房車同埋我哋呢台。呢個叔叔啱啱到，呢個又係啱啱到。呢個就係臨江服務區。呢個超市好細嘅啫，唔係好大嘅。但係佢個服務區嘅範圍，嗰個大堂就好大嘅。因為佢呢度本身有一個叫做司機之家嘅一個地方嘅。司機之家呢，就係話我哋開車開咗1個小時，而家嚟咗另外一個服務區。因為今日落雨，我哋就唔行國道啦，就行咗高速。好，我哋而家望下呢個地圖先。我哋將要去到呢個敦煌。咁而家我哋就去到，我都唔知自己去到邊喎。我而家向住蘭州出發，應該我哋今日去唔去到呢個？我哋今日會去到呢個草原嗰度啊？係嘛203草原啊，應該會唔會吧？係咩？邊啊？呢條友突然之間要我轉落到服務區，嚇咗我一跳！突然之間要落服務區。哇！呢條隧道好靚啊！我哋而家去緊邊啊？我哋沿住高速呢條線，敦煌線，唔係應該話我哋沿住高速往敦煌方向，因為我哋要去莫哥窟睇呢個景區。但係我哋呢應該我哋要起碼3日先會到噶啦。所以沿路呢，我哋會喺服務站休息。原本我哋今日諗住去一個草原休息嘅，但係落雨，所以就冇得去咯，唯有去服務區咯，最安全嘅地方。我哋原本走國道嘅，但係因為落雨，所以我哋都要走呢個高速啦。同埋我哋想留翻多啲時間去新疆，所以唯有俾錢買時間。高速有咩好？好揸，安全，快。我哋終於又到咗另一個服務區啦，呢個叫上灣服務區。我哋應該聽日就會過蘭州啦。原本5日先去到蘭州，我哋因為落雨，我哋又改行程，全日行高速，所以好快到呢度。你睇下幾多房車今日，1架、2架、3架、4架都係去新疆嘅，有唔同㗎，有玩大房車，有玩呢啲細車，瞓車上面嘅，係我哋瞓車頂帳篷嘅。我哋今日終於開始用我哋嘅爐具啦，開餐。哇！呢架旅遊巴咁大架，改裝成為一架房車，出遊嘅房車。哇！你睇下幾靚裏邊，我都想入去睇下，真係夠長啊！呢啲，哇！佢真係改裝㗎喎，成架。佢原本係旅遊巴嚟㗎。係啊，佢哋後邊有咗一個房。係啊。唉，終於可以拋下腳。係啊，大家都研究緊呢個帳篷，研究大家唔同嘅車喺度研究。呢個隔離車嘅流動廁所。